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樓市知多啲，我係李家樂嘅 Trace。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非常之高質嘅 Grand YOHO 兩房半單位。咁點解佢咁高質？因為佢首先樓層夠高，景觀夠高，再加埋佢仲有個內置嘅家私嗰啲啦，咁令你基本上買個梳化、買個電視就可以入嚟住。望一望單位內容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個位就有個工作平台啦，咁嗰啲清潔用品就可以放喺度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業主喺度咧整咗個工人房，上到去咧就係工人姐姐嘅床同埋冷氣機嗰啲啦。咁下面咧就可以擺翻啲雜物啊嗰啲咁樣咯。咁去翻呢邊就會望翻 Grand YOHO 最開揚嘅山景同埋深圳後海灣景觀啦。據説咧放煙花都喺度放㗎。咁洗手間就固之然係名廁啊嗰啲啦。左邊就係佢嘅廚房啦，都非常之 keep 得好啊。咁直行轉到呢邊咧，就係做咗個地台床啊。咁整個 king size 都冇問題啦，移走嗰個台。咁啊，因為咧佢係50樓啊，咁所以樓底非常之高。業主咧喺度咧做咗個入牆櫃啦，再做埋個地台床，上咗出窗台嘅，咁呢度就可以擺一個 queen size 嘅床咁樣咯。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話，歡迎過嚟利嘉閣揾我，我係有新街嘅 Trace， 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咁俾你知道嘅樓市嘅最新資訊。拜拜。